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Casper 媽媽嘅 channel。我哋今日會學習香港消防車。我哋今日會去睇下唔同種類嘅香港消防車。小朋友準備好未？我哋出發啦！火燭啊，點算好啊？有時我哋遇到唔同嘅火災或者災難都唔使驚，呢個時候消防車同埋消防員就會出發啦。第一種要介紹嘅消防車輛係流動指揮車。流動指揮車。流動指揮車係供調派同埋通訊組人員使用，用嚟支援事故現場需要採取嘅行動。第二種要介紹嘅消防車叫做第一截擊車。第一截擊車。呢個車身好龐大啊！原來佢有一個5700公升嘅泡沫缸，同埋一個4000公升嘅水缸㗎。第三種要介紹嘅消防車叫做油壓升降台。油壓升降台。油壓升降台一般有3個間隔同埋6個儲物櫃，每邊3個。跟住呢一種消防車叫做泵車。泵車。泵車堅固耐用，亦都係一部供水車，係屬於消防處主要裝備之一。第5種消防車叫做喉車。喉車。喉車係特別設計嘅消防車，配備快速鋪喉嘅設施。第6種消防車叫做抱車。抱車。抱車車頂嘅抱窗可以噴射出泡沫。第7種消防車叫做呼吸器供應車。呼吸器供應車。如果喺救援行動入邊需要使用大量呼吸器，呼吸器供應車就可以提供後勤同埋行動支援。第8種消防車叫做危害物質處理車。危害物質處理車。呢架車無論喺偵測、操控、防護等都有所增強，以應付危險物料事故。呢一種消防車叫做潛水拯救車。潛水拯救車。潛水拯救車會喺潛水工作中提供後勤同埋行動支援。第10種消防車叫做旋轉抬降梯車。旋轉抬降梯車。旋轉抬降梯車主要執行高空救援任務，同埋喺火警案件中為火場外圍射水作水簾，防止火勢蔓延到其他樓層。呢一種消防車叫做刺針式無積升降台車。刺針式無積升降台車。呢部車嘅刺針可以刺穿飛機嘅外殼，容易喺機艙入邊射水或者泡，降低溫度，增強消防處應付飛機火警同埋拯救能力。消防車上面有好長條梯啊！冇錯啦，呢一部就係42米梯台車。42米梯台車。呢架車可以幫助消防員執行高空嘅救援行動。呢一部消防車叫做斯樂高。斯樂高。斯樂高設有架空平台，係幫助消防員執行高空嘅救援行動。呢一部消防車叫做歇式15。歇式15。呢部消防車配備降溫同埋保暖設備，以方便喺事故現場設置歇式區。呢一部就係小型裝備車。小型裝備車。呢部消防車會喺離島執行滅火同埋救援行動，以運送工具同埋設備。呢一種消防車叫做細搶救車。細搶救車。細搶救車嘅配備會配合快速行動嘅滅火設備，以便消防人員第一時間執行滅火行動。呢
呢一部消防車叫做照明車。照明車，照明車配備發電機、反光燈，會喺災害現場執行燈光照明任務。下一種消防車叫做膳食供應車。膳食供應車，膳食供應車可以為長時間參與滅火救援行動嘅人員提供食物同埋飲料。呢一部就係前線指揮車。前線指揮車，前線指揮車係專為現場總指揮官而設，可以用作初步嘅火警事故現場指揮中心。呢一架就係迷你搶救車。迷你搶救車，迷你搶救車主要會喺離島救援行動入邊為小型搶救車增援。最後一部我哋要認識嘅就係消防電單車。消防電單車，消防電單車特別適用於交通擠塞、路面狹窄嘅地方，令消防人員可以迅速處理召喚同埋執行滅火行動。小朋友今日都好犀利，學咗唔同種類嘅消防車。喺度我哋都要多謝消防員哥哥幫助我哋，我哋一齊讀一次啊！消防員，消防員，消防員，謝謝你幫助我們。消防員，謝謝你幫助我們。小朋友都讀得非常好啊！我哋一齊嚟重溫多次我哋今日學過嘅消防車啊！
有時間記住睇埋 Casper 媽媽 channel 入邊嘅其他影片，記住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希望大家可以支持 Casper 媽媽嘅影片創作，加入會員贊助，多謝大家支持。